呢一批貨咧有人會中獎嘅喎，我送多一貼艾灸貼，唔知邊個收到咧？非常多謝大家嘅支持啦！前幾日咧就 po 咗一條片，就講我梳頭幾年嘅一個心得，點樣去養護頭皮。咁於是乎咧，哇！我哋鋪頭入邊嘅梳咧就一鋪清袋啦。咁希望所有朋友咧收到呢把梳咧，去愛護佢啦。只要你哋冇刻意去損壞佢咧，佢可以陪你一世㗎。咁樣聞落咧仲有好淡嘅綠檀木香。咁其實呢個梳咧，我覺得大家唔好淨係去梳頭，因為佢有好多作用㗎。因為我拍咗好多片咧，你都見到我隨時隨地搭飛機又好，出去玩又好，我都會攞嚟疏通經絡嘅。佢係一個好好嘅拍檔咧，就係呢個艾灸貼啦。用艾灸貼嘅時候咧，我唔用呢個咧，我就隨身袋住。咁出去咧，我就會隨時搣開呢個精油，刮自己嘅手腳腳。呢個精油咧，除咗唔好搽喺面嗰度，搽喺邊度都得㗎。尤其是你成日着短袖啊、背心啊，吹到冷氣呢啲關節位唔舒服，或者你腳上面嘅關節位唔舒服，或者你中意飲凍飲嚇，其實啲寒氣都吸晒去啲關節度嘅。咁搽晒成隻手之後咧，我就會咁樣刮。其實你刮咧會刮到好多經絡嘅。呢個按摩梳嘅一個弧度同埋佢嘅力度咧，刮手係好舒服嘅，哇，冤冤痛嘅。如果你成日堅持刮手咧，你手臂都唔會咁粗，同埋咧話唔定成個身體嘅機能都會好啲嘅喎。因為點解咧？大家慢慢體會啦。我哋成個身體嘅經絡，買俾老人家、買俾親朋戚友，自己用都非常之好嘅。分享俾你哋，繼續做熟手女工啦。